所以咧就帶到去我哋第三步，就係還錢、還錢、還錢啊！如果你係爭緊卡數，甚至乎只係還緊 min pay，又或者你係借緊私人貸款咧，我哋嘅第一步啊，並唔係諗揾錢，而係首先咧係要諗還好晒啲錢喎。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啊，其實借錢一般嘅利息，我建議大家留意實際年利率啊 ，APR 啊，一般銀行嘅 APR 咧都係10%，好似呢個同呢個咁。舉例啊，如果我哋借10萬蚊分24期還，我哋嘅總還款額咧係高達110568蚊嘅喎，即係話我哋嘅利息支出咧大概係10%，110568蚊。呢10% 嘅利息支出啊，已經係足以啊去抵消晒我哋嘅投資嘅回報率大概10% 嘅咯喎。你又知唔知道其實10% 嘅回報率咧已經係好唔錯嘅咧？所以啊，聖經話財主管轄窮人，欠債的作債主的奴僕。箴言22章7節啊，即係話我哋爭人錢啊，等於做人哋奴隸咁樣。人哋淋我哋紅油貼大字報，我哋都冇嘢講，因為爭人哋錢慘過做人哋奴隸。大家記住啦，還錢咧一般嚟講有2個方法，第一個咧就係雪崩式，第二個咧就係雪球式。但係喺我哋用邊一個方法去還款之前咧，最好啊就係清清楚楚咁樣列出晒我哋所有唔同嘅款項同埋還款嘅日期先。而第一個雪崩式，顧名思義啊，非常之有氣勢，就係將我哋款項裏邊最高利息嗰個首先還咗佢。呢個方法咧係有效同埋最平嘅喎。而第二個方法雪球式，就係將我哋唔同嘅結欠裏邊最細嗰個款項首先還咗佢。個好處咧就係令我哋一個一個障礙咁樣清理，令我哋更加有動力嘅喎。而我咧都有第3個方法，就係咧結餘轉戶 loan consolidation。我哋將我哋所有嘅結欠集合晒埋一齊，用一個還款日、一個貸款一次過還咗佢咧，咁我哋咧就非常之清晰、非常之易記，亦都更加容易處理我哋嘅財務嘅咯喎。